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餅仔。今日咧又翻嚟呢隻 SD Gundam G 世代永恆啊！想講啲乜嘢咧？咁你睇下標題，應該大概都知啦，就係 SP 化啦。咁咧 SP 化嚟講咧，我都有啲經驗嘅。大家會見到咧，就有兩隻嘅機體係 SP 化咗，分別就係一隻係 Gundam Mark III 啦，同埋 S Gundam 嘅。咁點解會係將呢兩隻係 SP 化咧？依家就同大家娓娓道來啦，好嘛？嗱，咁你先睇咗 Gundam Mark III 先啦。咁作為一部坦機咧，其實我最初頭咧，我嘅諗法咧就同普遍網上邊大多一啲 YouTube 嘅影片咧個出發點都唔同嘅。咁大家可能就會話揾一啲適性高嘅一啲可能係話技能嘅 CP 值高啲嘅一啲機體啦。但係咧啱啱好咧，我就相反嘅，我又似一個另一個方向嘅睇法啦。好，我哋撳去詳細，咁我係咧會優先咧係睇咗佢嘅系列數先嘅。雖然咧就咁睇呢部 Gundam Mark III 咧，佢有4個嘅系列啦，咁但係我估計咧其實就應該係得一個 Gundam Zeta 啦，同埋一個 ZZ 嘅啫。MSV 啊，同埋前面呢個 Zeta 咧，你當唔存在啦。咁呢個咧就會相對地考驗咧，你係咪應該叫做 G-Gen fans 啦？因為咧你2Z啦，同埋2Z 就好好睇啦。而家因為已經係有兩個嘅關卡喺度噶啦嘛，即係嗰個劇情上面已經有齊晒呢兩個嘅關卡喺度啦。咁你打 Hard Mode 嘅時候，你都會接觸到呢一兩個嘅劇情啦。咁我想講嘅重點就係咧，就係我哋要揾一啲咧，就係可以搭到幾樣嘢嘅機體去升 SP 化。咁呢部嘅 Gundam Mark III 佢就係屬於 UC 系列啦，咁而且係2Z啦，同埋2Z 都可以出擊到嘅機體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個 CP 值上邊咧就會係相對地高啲啦。咁至於 S 高達啦，大家都喺度吹奏緊佢嗰個嘅能力值噶嘛。呢部機咧俾我已經係突爆晒所有嘢噶，即係啲個技能啊、界限突破啊，同埋嗰個 SP 化咧都全部做晒噶啦。咁已經係屬於一部最頂嘅傷害嘅一部 SSR 啦。咁但係咧，一樣地啦，咁其實咧我特換佢嘅原因咧，唔係因為咧係純粹去高攻，咁因為咧佢係聯邦先鋒戰啦，同埋咧 Double Zeta 咧都可以出擊到嘅機體嚟嘅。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啫，並非咧佢係一部咩什麼好勁啊，俾人吹到上天嘅一部機體啦嚇。咁我就講完㗎啦。咁其實大家接唔接受就你哋嘅睇法啦。因為我覺得除咗你話識地形識性之外咧，咁另外一個就係都係嗰個問題啦。如果你係行一個唔夠打嘅出發點，我覺得就係你揾一啲可以 cross 幾個嘅 platform 嘅機咧，咁就會相對地好啲咯。咁而唔係就話可能係 SP 化一啲 SR 機啊，或者係一啲叫做可能比較熱門啲嘅人氣機咁樣啦嚇。因為我啊覺得即係呢隻遊戲佢將來嘅發展，即係如果你 keep 住就玩到噶啦嚇。咁其實咧佢應該係會一定有一啲特定劇情關卡嘅，即係淨係俾你用 Zeta 機啊，淨係俾你用 Double Zeta 機咁樣出擊嘅。咁所以大家咧喺 SP 化嘅時候，我覺得就可能要揾一啲咧，可能有超過2個劇情嘅機體啦。嗱，咁有一啲咧就係我預估啦嚇。嗱，咁同屬咧都係 S 高達同一個系列嘅機體啦，賽克艾恩咧，都係屬於聯邦先鋒戰再加 Double Zeta 機嚟嘅。可以行到喺宇宙世紀啦。值得一提就呢部機咧，我冇記錯應該係泰坦斯啲殘黨用噶嘛，所以咧佢上邊有冇踢到呢一個標籤咧？咁我就有啲真係懷疑，究竟聯邦先鋒戰佢之後會唔會真係出關卡啦？咁當然啦，我都想去出啦，因為始終好似係 G-Gen F 之後就已經冇再有聯邦先鋒戰嘅故事睇啦，係啊，都幾期待如果佢喺呢個年代再出翻嘅。泰坦斯嘅旗下咧就唔知佢會唔會真係開一條故事線出嚟啦，因為畢竟咧始終呢隻手機 game 佢可能佢有預算啦，大家課金課得咁落力，一定有預算我覺得，所以可能會有機會真係出翻一條真係泰坦斯旗下嘅一條劇情線嘅。咁所以咧可能咧就海之二即係 TR 系列嘅機體咧就可能會出到2Z啦，同埋呢個泰坦斯旗下嘅。咁同你哋啦，屬於都係泰坦斯旗下嘅卡博羅，即係應該係卡布蘭啦。咁呢部機咧，我都會係推薦大家升嘅嚇，即係觀望啦嚇，即係唔係最 first priority 要升嘅機，但係都可以觀望下之後再升嘅。原因係咧，佢嘅攻擊力都係算唔差嘅，而且咧就係可以咧就係變形嘅。咁喺佢 TMA 嘅狀態之下咧，咁佢係有一招長程劍步槍就4300攻嘅。咁而咧變翻做 MS 嘅形態之下咧，佢嗰招嘅長程劍步槍咧都係同樣嘅傷害水準嘅。咁所以咧喺個泛用性上面咧，呢一部咧都算係幾唔錯嘅。
咁最少就係咧，你升滿呢支長程步槍咧，咁啊越遠距離打到15% 之餘啦，咁啊個 power 咧最高都有5160嘅。G-Unit 嘅雙子星1號機同埋2號機咧，我都覺得係可以值得去觀望下嘅。原因就係咧，如果你有玩過 Causeway 嘅話咧，咁係有 G-Unit 嘅獨立嘅故事線嘅，咁我都唔排除呢隻 game 之後都會 update 翻㗎，因為畢竟都係有嘅素材嚟㗎嘛，冇理由唔 update 啊嚇。咁啊，所以咧雙子星嘅1號機同2號機咧，暫時都應該估計係可以咧踩到兩邊嘅劇情嘅，所以都係我比較推薦，可能大家會升嘅機體啦。咁呢部咧都係俾人吹得都幾勁嘅，因為原因就佢有招6000嘅傷害嘅遠程武器啦。咁而作為坦嘅2號機，即係阿哥揸嗰部咧，係啦，我都升咗佢嗰個加速步槍嘅，咁佢都係有6000傷嘅，所以作為坦機都有咁嘅傷害咧，都係值得升一升啦嚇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會比較 prefer 大家都係升咗招 PX 系統佢先嘅，因為減攻啊。咁呢一架咧，亦都係我會推薦大家去升嘅機體啦嚇。咁另外仲有就係 G-Generation 系列嗰啲機咧，咁值唔值得升咧？嗱，咁初步階段啦，因為而家 Expert 咧頭1、2個嘅關卡咧都係可以用得到嘅，因為咧佢係屬於宇宙世紀啦，或者咧獨立世界觀系列咧都係可以出擊到嘅。咁但係咧，鑑於就係咧第3個咧已經係變咗 Seed 嘅關係咧，佢係出擊唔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淨係宇宙世紀同埋獨立世界觀嘅呢啲 G-Generation 系列嘅機體咧，會係次一級嘅選擇嚟嘅。咁另外嚟緊咧就0083咧就會出啦，綠色老太婆嘅嗰部格魯古古咧都可以考慮下嘅。咁因為咧佢係 UC 啦，加0083啦，再加埋咧係根揼嗰邊咧都可以用得到嘅。而同你哋啦，假圖嘅嗰部格魯古古咧，都係可以涵括到0083啦、高達啦同埋宇宙世紀嘅，咁所以都可以而家呢一排即係都 train 定先啦，因為之後都要用噶啦。鐵血嘅高達阿斯塔6咧，咁我都覺得係可以 SP 化嘅，因為佢可以行到月鋼嗰邊啦。因為月鋼之前 Causeway 嗰邊咧都係有劇情線嘅，咁估計咧應該係兩邊踩到噶啦。咁呢部咧都值得係可以觀望下嘅，即係之後如果真係出月鋼嘅劇情嘅時候，咪 SP 化佢咯。咁之後咧，仲有就係 Double O 嘅機體啦，咁有秘天使同埋審判女神。咁因為咧印象中咧個黐線佬咧應該係屬於跟登 Double OP 嗰邊啦，咁而佢又踩到去正史 Double O 嗰邊嘅話咧，咁呢兩部都係值得去研究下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 Double O 連條主劇情線都未去到真係 Double O Riser 嗰段就算啦嚇。我諗 Double OP 都應該要再隔多一段時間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呢兩部機都幾建議係可以睄下先咯，係啦。呢部應該就最後一部會想講嘅機啦，就係 Gundam Seed 嘅重生高達。咁啊，唔知 Ashtray 嗰度咧會唔會真係 Ashtray R 咁樣去出啦？再加上佢本身 Gundam Seed 都出到嘅，有4個大優勢嘅。咁變咗呢一部機咧，即係如果淨係行系列數嘅話咧，咁可能個優先度係最高咯。咁仲有就係部機係可以變形咯。咁仲有招技咧，長型雷射步槍。長型雷射步槍都係同一支嚟嘅，咁不過咧呢部機咧就相對地應該係食嗰招強襲模式嘅，咁大前提當然啦，係你真係冇咩 UR 機嘅情況下，咁你先再考慮啦。其實而家就咁睇咧，遊戲 setting 嘅難度未去到真係好似一定要有 SP 化嘅情況嘅，咁所以最終可能真係邊部機有愛嘅，你咪 SP 化佢咯。即係純粹啱啱我講呢堆嘢咧，都係俾大家參考下嘅啫嚇。即係純粹係將個 SP 化最大效益化嘅啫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以上咧就係呢個 SP 化嘅一啲少少參考啦，因為都未必同各位嗰啲見到嘅YouTuber 咧有一個比較正路啲嘅諗法嘅，我就行實用為主咯，即係都唔係話行呢部機傷害勁啲啊，嗰部咩色性多啲咁樣，我就唔係呢個方向嘅，我就純粹係以一部機可以打得最多嘅關卡，可以培養少一部機咧嘅前提咧去 train 啲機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今次條片就嚟呢度啦，咁啊有啲咩想再同大家廢噏嘅話咧，就下次見啦。拜拜。